你而家收聽緊嘅係《發條貓年代記》，一個有關生命時事、個人成長嘅香港人廣東話頻道。收聽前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Neko 發條貓。好，今集翻嚟先問大家兩個問題啊！大家有冇屋企有好多放咗喺度好耐，但係完全冇用過嘅嘢？但係例如打開雪櫃啦，咁就見到啲日期咧，全部都過晒，可能講緊2-3年之前啦，我屋企就成日出現呢個情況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好似成日都好似買唔夠嘢翻屋企，好似屋企啲嘢好似唔夠用，咁就不斷買啲新嘅嘢翻嚟，跟住囤積喺屋企，但係又唔知幾時用嘅，即係話好可能係明明有10件嘅一個 box set 咁樣，永遠留翻1-2件啊！我唔知幾時咧就會需要呢2件嘢啦，咁所以咧我用到最深尾我就唔用住，或者出去食飯嘅時候，永遠最後留翻1-2嚿。唔知邊個食完之後開始離場啦，大家都開始飽嘅時候咧，就發覺嗰2嚿咧都係冇人食嘅，係啦。咁我今集想同大家講咧，就係一個叫做貧乏嘅感覺啦，或者一個思維啦。咁我自己咧就好抗拒啲人用咧呢個窮人思維同埋富人思維呢個講法嘅。咁當然啦，大家都會知道出處就來自呢個富爸爸與窮爸爸啦。但係我自己本身就唔係好覺得係一件咁嘅事嘅，亦都有好多人用呢個 term 咧去包裝一啲，即係叫你使多啲錢啊，然之後或者去推一個好物質化嘅諗法咁樣咯。所以我唔中意用窮人思維或者富人思維嗰個講法。咁但係咧頭先講咧貧乏咧的而且確係一個幾點解生活態度或者一個 perspective 咁樣啦。咁我講個古仔啦。我細個嘅時候咧。咁就我阿爺咧就喺鄉下落嚟香港咁樣啦，咁啊帶住啲細路啊，即係帶住啲細佬同埋即係老婆啊仔女一齊落嚟咁樣嘅。咁嗰陣時咧就佢哋3兄弟啦，咁我阿爺咧本身就係最大一個嘅，咁就即係話佢會去管一啲新嘅 business 啊，即係去揾一啲新嘅生意翻嚟啊，成日諗有啲咩做啊，咁佢本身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嘅，咁所以咧個人都好驚佢啊咁樣，咁然之後咧其中你頭先我講嘅就係我嘅一個佢其中一個細佬啦，咁通常咧佢咧就負責少少遠少少嘅人際關係嘅嘢，同埋即係可能經營上邊咧就係佢哋去負責嗰樣嘢。咁所以我呢個我唔知叫做乜嘢啊，即係嗰個 term 叫做乜嘢？咁我哋叫個阿直咁樣啦。咁呢個阿直咧，即係大家熟嘅話就知道我啲潮州人嗰啲 term 嚟啦。咁呢個阿直咧就即係佢成日都係負責管理啊，即係負責去維持一啲嘢啊。咁亦都佢即係成日都係俾啲嘢佢去睇嘅。咁有個現象，即係屋企其實即係全個家族咁樣啦，其實唔算冇錢嘅，即係當然後期有少少嗰啲家族糾紛嗰啲啦，咁我唔會喺節目度講啦。咁但係其實呢個阿直佢屋企即係有少少分落去佢嗰度啦，其實佢哋都係算係衣食無憂嘅。咁但係咧佢就 keep 住有個好我就係頭先講嗰個貧乏嘅感覺，即係話佢做任何嘢佢都好慳住啊，即係我買嘢一定要買最平啊，究竟嗰樣嘢用幾耐啊，跟住啲嘢又可以積住喺屋企啊，唔夠膽亂咁使錢啊，即係有時係講緊即係有時係講緊我一把年紀啦，咁然之後由呢個地方約咗人飲茶咁諸如此類咁樣啦，咁佢會寧願行過去，佢都唔會搭車過去啊，諸如呢啲，即係佢成日有一個好似唔知要即係知慳識儉，然之後去到嗰個程度係即係你覺得佢係委屈自己，即係你都做咗咁大半世人咁辛苦啦，咁去到呢個年紀啦，即係可能講80-90歲啦，咁呢個時候有啲時候搭下的士或者甚至搭下電車佢都可能會慳嘅，或者去搭下巴士咁去或者搭地鐵去呢個地方，跟住佢會嫌貴啊嗰啲嘢咯，咁係咯，咁亦都有個朋友啦，即係我阿爸嘅朋友啦，屋企咧就常年都有呢個橙汁嘅。因為咧佢嗰個我呢個老豆嘅朋友嘅老婆啦，就即係呢個計算好咧，就原來飲橙汁咧係呢個維他命 C 最高定點樣樣，跟住咧佢即係佢我哋會同我即係嗰啲小朋友一齊玩噶嘛，跟住咧佢咧就永恆都有呢個橙汁飲，即係永遠咧打開，跟住咧佢阿媽仲要係嗰一輪之後就喂快啲飲橙汁啊，因為你橙汁就嚟過期啦咁樣，跟住就
由細到大都俾人逼住一定要不斷地 consume 一啲橙汁，然之後佢又不斷去買喎，即係你同佢講話，哎呀唔好飲咁多橙汁啦，我哋飲翻其他嘢好唔好啊？跟住佢又唔係，因為橙汁最平，跟住佢永遠都要買最平嘅橙汁咁樣。咁呢一個其實係即係我去睇就係一個心態嘅嘢嚟嘅，係啦。咁前嗰排咧有睇個 YouTube 嘅 video 啦，咁講咩咧？就係講話家庭嘅糾紛咧，好多時候咧，即係佢嗰幾個人係講處理一啲婚姻問題，或者係中間嗰個家庭嗰樣嘢。咁佢話好多時候咧個爭拗點咧係會爭拗啲好無謂嘅嘢上面嘅。咁而其中一個咧，佢哋好即係叫做我聽落去比較奇怪嘅，就係話好多時候個爭拗點咧就來自個雪櫃，係啦。咁就係話，例如點樣咧？男嘅或者女嘅其中一邊，即係咧佢嗰個屋企咧就係話，我要個雪櫃入邊咧成日都有好多物資嘅，即係我隨時肚餓或者咩，我打個雪櫃咧，我發現入邊咧有好足夠嘅嘢咧。咁即係去 comfort 到我，即係話我喺屋企有一個地方，如果我肚餓或者我有需要嘅時候咧，我知道嗰個地方一定會有資源俾我去滿足呢個需要嘅，即係對佢嚟講好緊要。咁但係咧另外嗰邊嗰個咧就係話屋企成日都冇錢嘅，即係假設個原因係咁樣，屋企成日都冇錢嘅，咁所以咧我哋咧要屋企入邊嘅所有資源咧，我哋都要盡量用盡。咁所以咧佢就好憎，即係佢每一次打開個雪櫃，頭先我片頭嘅時候講啦。一打開雪櫃，佢一見到呢個雞蛋係明明咧應該係3-4個禮拜之內咧就要食完噶啦，咁但係咧而家咧過咗 expiry date，咁咧我哋就造成咗浪費，係啦，咁食唔到啦，咁我哋即係規劃得唔好啦，規劃得唔好，我哋就要改善呢樣嘢，係啦，咁我哋每一次嘅時候就要知道大約要食幾多，我哋咧就用到啱啱好，啱啱唔夠或者咩之前咧，或者用盡晒所有嘢咧，我哋先至可以好好咁去善用我哋嘅資源，因為可能揾資源翻嚟喺佢細個嘅時候係好辛苦嘅。好啦，咁呢兩個唔同嘅哲學觀啦，定係睇呢個世界方法，或者其實唔係佢哋自己去做一樣嘢，即係佢哋成長嘅時候，佢個環境係唔同啊嘛。即係話我可能第一個人佢係因為屋企成日都唔知幾時有嘢食嘅，咁佢可能細個有一次突然間屋企好餓定點樣樣，咁但係打開雪櫃咩都冇，跟住佢對個雪櫃入邊冇足夠嘅資源，佢就會好擔心，唔知即係會令到佢呢個童年嘅故事又開始喺個腦入邊整出嚟，咁所以佢點都要有一堆 supply 喺度，佢先至會安心嘅，係啦。咁但係第二個就係話，咁樣咁浪費飯，每一次即係每一次第二個嘢一打開個雪櫃，一見到入邊有啲嘢，係啦，跟住就會鬧交噶啦嘛，即係話點解明明就唔需要買咁多嘅，點解就執喺度咧？點解又要過期咧？咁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個爭拗嘅觸發點，但係個問題就係來自兩個完全唔同嘅需要，即係兩個唔同需要嘅矛盾。咁究竟佢哋能唔能夠去發現原來呢一個係個矛盾位，然之後大家冚到一個方式出嚟，又未必係一個有就晒對方嘅。咁但係大家去明白點解佢有呢個咁樣嘅原因，點解佢有咁嘅需要。咁頭先講啦，貧乏呢樣嘢就係話，其實我哋即係我自己觀察，我自己都會有一個咁嘅狀態嘅，即係可能話例如果講打機嘅朋友啦，即係有打機嘅朋友發現，點解嗰啲治療藥水啊，或者嗰啲乜鬼一次性嗰啲藥水咧，永遠都係積喺個背囊度咧，然之後流到爆完機打埋個大佬之後都係冇用到嘅。咁但係咧，你放喺度，哎呀，我唔知幾時會用啊嘛。嗰萬能藥咧可以解狀態嘅，咁然之後咧，呢個咧可以增加我呢個輸出量嘅。咁但係我都唔夠膽，即係我即係積咗喺度，明明出咗一支咁嘅藥水，然之後嗰啲藥水我就一路都唔用。係啦，其實好多人係有呢個咁樣嘅嘢嘅，亦都係頭先講就係話我出嚟做老闆或者咩之後啦，就係話好多時候你去諗啲嘢就係而家呢段時間我去用咗呢筆錢，然之後咧可能咧到時係即係有啲嘢可能減省咗成本，或者去增加之後嘅收入，係有啲咁嘅嘢做啊嘛。咁咧係人咧就會傾向係我用晒所有嘅資源，咁我啲資源咪冇得調到咯。咁然之後我咪到時咪冇咯。咁而家亂使錢嘅話，其實我哋又會講話，即係亂濫用資源就會令到你貧乏啊嘛，即係之後會冇啊嘛。咁所以會有呢啲情況嘅。咁究竟點樣我哋可以將呢一個諗法去點樣扭轉咧？
因為我自己發覺都有呢個傾向啊，即係我發覺即係平時又係喺公司度清緊啲嘢啊，或者嘅時候，我發覺點解嗰陣時買咗喺度咁鬼耐咧都唔用嘅咧？咁啊等到而家又過晒期又咩啦？跟住又發覺有無限，即係好似近排我發覺公司啲筆咧好多都冇墨啦，跟住我一次過 order 50支，然之後確保每一個位置、每一個袋係啦，每一個屋企同埋公司都好啦，每一個地方咧都有支筆喺度，我一次過買50支筆翻嚟，係啦，咁樣係即係充沛同埋咁嘅情況，我係唔需要至少短期內1-2年內我唔需要再買任何關於筆嘅物體啦。當然我會襯顏色啊嗰啲嘢啦，咁但係係啦，就有呢啲咁嘅情況啦，即係你永遠都用唔晒，係啦，咁但係嘢又永遠會留翻啲，係啦，咁幾時先至能夠安心或者點樣樣咧？或者係即係買啲嘢翻嚟好靚嘅，然之後又唔夠膽開心做咧？咁我近排有個經驗嘅，係啦，即係近排我有啲嘢係 getting out of hand 啦，大家見到我呢個 channel update 得咁散就知咩事啦，係啊，啲嘢係多嘅，即係公司有嘢多，私人嘢又多，咁即係頭先即係年頭大家聽我講話我想開 TRPG 啲嘢，其實而家都好似悶悶地咁啊，啲嘢實在太多啦，咁要咩嘅話就要提高 efficiency 啦，咁提高 efficiency 咧，咁又會去揾翻啲筆記簿啊，係點樣去整翻個 system 出嚟啊，啲to do list 點樣做啊，又去做翻個 research 咁樣啦。咁有個問題嘅，我 set 翻我自己嘅 textbook system 嘅時候咧，即係 notebook system 嘅時候咧，就係話發覺我一開始以前我做法咧就係話。我有一本 pocket 嘅 notebook 啦，咁我會寫得我 to do list 所有嘢入去啦。咁有越嚟越多資料想擠入去嘅，因為同你用其他 apps 都一樣噶啦，用 apps 又另外一堆問題啦。咁但係你越塞嘢越多嘅時候咧，你就會開始想啲嘢好 structure， 但係呢個動作反而會令到你唔係好夠膽放一啲嘢入去，即係話例如我突然間諗到啲嘢，我突然間諗到個 code，例如好似呢個 podcast 嘅內容咁樣。咁其實如果我有一個好organize 嘅 scheduler 咁樣啦，咁其實會係難少少去揾到位去攝一啲咁嘅隨機嘅諗法嘅。所以我最深尾就打2本 notebook 出街越嚟越重，係啦。咁另外一個 notebook 咧就係講到明，呢個係 memory dump 嚟啦，即係話我諗到啲咩我就執入去，咁然之後咧我就會隨時去開一版新嘅頁去記低一啲我新諗嘅嘢咁樣。咁所以而家我就係拿住2本 notebook 出街咁樣啦。咁但係你都係好難開始，即係好似我之前有講錄一個即係好似錄 podcast 咁啦。好多時候你會有個 writer box 同埋你我之前做咗幾個podcast 講，例如好似我之前講播地獄咁樣啦，咁都多人開始即係有人開始留意定係點樣樣啦。咁但係你又想個 trend 繼續做好落去，但係你咁會令到你一路都出唔到新嘅 podcast 嘅，有時會。咁最好嘅方法咧就係最好嘅方法就係你係唔係都出一條線，係啦，你經翻啲 momentum，你係咪都講一啲嘢？係啦，放咗出去，即係好似我另外頭先我講 memory dump 嗰本 notebook 嘅話，我係無厘啦加求其揾啲嘢寫落去。咁但係當你開始咗呢個使用嘅時候咧，你發覺我嗰嚿嘢已經唔係一個即係好華麗或者咩嘅狀態，你就可以繼續用到落去啦。咁近排我都有好多唔同新嘗試啦。咁啲嘢就要你點都要匿埋眼攞咗去用，攞開始用先，咁你先至能夠 catch up 翻，即係去係咪都開咗嗰支嘢開始用啦？咁你會發覺用晒佢咯，然之後你去發覺嗰段時間你係咪真係攞到啲嘢翻嚟之後再 keep 住用？反而係你太珍惜全部都唔開嘅話，好可能會就。明明嗰樣好好用嘅，你跟住你就等到佢過期為止，然之後一路都唔知道究竟佢有幾好咁樣咯。咁亦都係另外一樣嘢嘅，即係頭之前有講消費其實或者去個市場你係去諗緊用唔咗一樣嘢，其實你係 reserve 緊一個 resources， 但係你就係擔心你將來能唔能夠再 acquire 到呢一種 resources 翻嚟嘅。即係話我會即係如果經濟唔好，你會擔心我而家食咗好嘢嘅話咧，嗰個嘢太好食，然之後未來冇得食咧就好慘啦。其實有啲咁嘅規避嘅psychology 或者呢個心理喺度嘅。咁但係即係會唔會個 mindset 可以褪一褪，即係今朝有酒今朝再試咗先，係啦。然之後到時候再去揾多啲 resources 翻嚟或者點樣做啦。我諗呢個係一個
對於 resources 嘅，咁我唔會話即係有啲人係呢個方式，究竟你係一個 growth 定係一個即係 stable 嘅 mindset 咧？咁我覺得呢一樣嘢要諗一諗，係咪呢個即係怕失去或者係唔夠膽令你前進呢樣嘢，令到你喺人生或者一啲閲歷或者一啲冒險上邊，你本身卻步咗咧？咁呢個其實會令你即係呢個 mindset 有機會會令你損失好多嘅，係啦。咁今集咧就係我第一次用我呢個 notebook 啦。我揾日會講一講我 notebook 我點樣做啦。咁係啦，呢個就係我呢個新 notebook system 入邊 bring up 到第一個俾到內容大家嘅一集啦。咁希望之後可以諗多啲唔同嘅 topic，我哋再傾一傾。係啦，咁今集到此為止先。咁有諗法有contact 嘅話，歡迎喺 IG 或者喺Discord 或者喺 Telegram 應該都揾到我嘅。係啦，咁多謝大家時間先。今集到此為止。咁鐘聲響起咧，就代表我哋嘅節目時間到呢度啦。咁多謝大家喺呢段時間嘅陪伴啦。咁我哋下一集嘅時間再去傾下一啲關於人生嘅諗法啊，或者一啲新嘅體悟咁樣啦。好，我哋今日到此為止。